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咧，我打算挑戰呢架51歲嘅田宮第一款遙控模型，睇下佢仲行唔行得嘅嚇。上一次咧，我哋有條片咧係講呢個51歲嘅 NIB 打開咗個盒㗎啦。如果大家錯過咗，可以睇翻啊。今次咧挑戰一架香港人收藏嘅，而家咧就暫時落咗喺我手。跟住咧，我會還翻俾13樓位嘅朋友路人甲啊，因為佢咧買到啊嚇，咁好多謝佢哋啊！希望我今次成功，如果成功咗嘅話咧，將會有一個創舉。即刻開始啊！我要交代下呢架車點樣得翻嚟啊！13樓4樓模型阿偉咧，佢哋就話路人甲咧就買到呢架車，呢架車咧來自一個香港人嘅，咁佢應該咧收藏咗好耐。喺香港擠咗好耐，咁咧就用一個好相宜嘅價錢咧就轉讓咗俾路人甲。咁而家咧路人甲咧就借俾我拍完之後咧，佢又會將呢架車咧送去第二度咧打算係收藏好嘅嚇。咁依架咧係架砌好咗嘅田宮第一款遙控坦克車。但無論我哋上次點樣睇個盒同埋打開個盒，都唔知道真正嘅車係點嘅樣啊！原來咧〜呢架車有個好好嘅機制嘅，就係佢個殼係就咁打開嘅啫，又唔使有任何嘅殼夾啊，或者其他嘅裝置啊。你睇下佢有3、4個彈弓嘅呢啲片嘅，咁就可以棘實個殼。咁所以咧如果你大力啲揈，有機會甩嘅嚇。嗱，呢架車交到嚟我手頭咧，我嘅困難咧就係點樣可以好安全地行到呢架車，因為咧網上面咧有啲網友咧就提醒我話嗰兩個離合器咧有機會一路行一路蝕嘅，我好擔心嚇，呢個真係好擔心。我驚咧本來行咗之後唔行得咧，我就破壞咗呢架車啦。呢個第一。第二咧，究竟我要點樣搞翻掂啲遙控元件咧？遙控元件得唔得咧？而家令到我咧係非常之擔心嘅。嗱，所以咧。冒險之前咧，同大家咧就即係分享下呢架車究竟裡面係點嘅樣先嚇，咪一間壞鬼咗之後咧，起碼都有啲記錄先嚇。而家咧你見到而家兩個摩打咧推動一個齒輪嘅，咁呢個齒輪咧真係我所即係清楚嘅咧係鎂合金嘅機會最大啦嚇。咁佢唔係鋁嚟嘅，所以呢個深色好多。咁而家咧，我推動佢咧，你睇下嗱，其實都運作正常嘅。即係如果假設呢兩個摩打喐嘅話咧，架車係可以行嘅。你睇下嗱，慢慢向前啦嚇，慢慢向後。咁咧呢一個 servo 咧就推動，即係就會改咗兩個離合器，令到咧其中一個停頓。咁啊，第二條鏈條咧個履帶咧繼續行嘅，咁啊嚟令到個車轉彎。如果呢個 servo 喺正中間，呢支棍喺正中間咧，應該就好似我頭先咁推動咁咧嚇，兩條履帶一齊喐向前行嘅，或者向後行啊。咁啊，大家嚟睇下嗰個開關啦，個開關喺呢邊。咁係好簡單，兩個雙刀咧，應該係雙刀嘅開關嚟嘅，即係啪一邊咧就向前，一啪一邊就向後啦嚇。佢兩個夾埋有個雙刀嘅作用啦嚇。咁個 servo 喺呢度，即係推動架車嘅 servo 喺呢度，拉喐呢條棍咧，一邊向前一邊向後。而家我暫時唔知邊向前邊向後啊。嗱，幸好咧阿偉咧就俾埋呢個控我啦。我唔知呢個控咧係跟呢架車一早整好咗啊，定係另外嘅。咁睇嚟而家連咗 M4，可能咧就係原本嗰個擁有者嗰支控嚟嘅，即係佢賣埋支控出嚟，咁啊安全好多。即係話啲中位咧應該搞掂。但係而家究竟咁耐以嚟呢個控啊或者個接收啊會唔會唔聽話咧？會唔會失靈咧？呢個就係我哋另外一個擔心嚟嘅嚇。嗱，冒呢個險之前咧，當然要俾大家睇下最後，即係有機會係最後嘅一啲片段啦，關於呢架車嘅結構嘅。起碼咧，你睇下啲避震，好像真嘅。不過咧，有啲位咧甩咗個蓋咧，睇唔到，即係睇到個彈弓啊。但係應該咧就好似呢個咁啦嚇。
咁裡面有彈弓，呢度上面咧叫做有支油壓，其實係一個 friction damper。咁如果撳一邊碌咧，差唔多架車唔喐嘅。意思即係話咧，照計咧，嗰啲士兵喺個坦克車裏面咧，如果真車都係咁嘅話咧，一啲好崎嶇嘅路上面架車都冇咁頓嘅嚇。咁因為咧所有力量咧就分散去12個車轆，咁所有坦克車都係咁上下嘅嘢嚟嘅。越多轆嘅話咧，架車應該咧行得越穩定。咁咧上次咧有好多網民咧談及呢條履帶，話原來有整嘅個工序咧係咁辛苦嘅，有啲人話砌咗好多個鐘頭。咁而家咧我摸落去咧嚇，大膽啲咧，呢度全條係金屬嘅，係好重嘅。咁所以咧而家我之前玩過嗰架4號坦克咧，佢全部俾膠履帶你。咁咧可能有金屬賣嘅，咁但係如果完全係金屬嘅話咧，哇架車嘅重量就完全唔同啦。咁個要求亦都好高。咁重嘅車用2個380去推動咧，我相信速度係有限嘅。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咧，我覺得安全好多啊！希望一陣間就成功啊！咁啊拎呢架車去冒險之前咧嚇，同大家分享下外觀先嚇。如果唔係咧，連呢樣嘢都交代唔到。咁個車殼咧，即係上面嗰個蓋咧，其實係相對輕好多，但係咧拎起手咧，下面就重得好緊要啊！嗱，冒險之前咧，同佢磅一磅重先。擠咗電，究竟有幾重咧嚇？3.3公斤嘅嚇。嗱，安全起見咧，我就試咗啲 servo 先。咁啊，將個推動電源咧就暫時唔好擠落去。如果啲 servo 都唔喐嘅話，咁我哋可以呢條片就玩完㗎啦，即係就停頓㗎啦。咁大家就即係 say goodbye 啦嚇。咁啊，真係希望成功啦嚇。點咧？開關掣，係喐嘅。即係話咧，咦仲運作正常，我要掹條天線先啊。因為咧AM 控咧係有機會失控嘅。咁而家呢個轉彎 servo 咧冇問題啊，3和嘅SM304呢個比較舊嘅 servo，真係跟個接收嘅。好啦，另外呢個咧富他把嘅S148咧應該係後來換上去嘅。我估計依家呢個即係之前呢個擁有者咧，就可能壞咗一個 servo 就加翻一個148落去，因為148比較後期。咁睇嚟呢個都正常。你睇下而家望到咧，嗰個推動嘅 servo 咧就拍着嗰2個掣嘅嚇。我呢個係向前，呢個係向後啊。咁嗰啲中位應該都校好晒，即係話呢個控咧，即係原本呢個控咧真係跟呢架車。OK， 咁可以試嘅咧，唔好學行架車字啦。譬如我行一邊睇下會唔會個履帶啊停一邊先？咦，冇分別？咦，有冇咧？得喎，真係嗱，而家見到咧，我推動個齒輪咧，左邊履帶喐，右面履帶咧係喐得冇咁慢。第二邊點咧？呢個更加聽話。即係話一架車有機會咧行得唔係好直嘅。嗱，而家暫時咧見到啦嚇，我夾硬將個棍咧向左。咁而家繼續推動架車嘅話咧，右面履帶喐，左面履帶唔喐。第二邊得唔得咧？第二邊都得嘅嗱，左邊履帶喐，右邊履帶咧就好似唔係好喐啊，睇嚟 OK 嘅。嗱，我就揾唔翻嗰個大電盒啦，咁啊唯有咧用比較安全嘅辦法咧，用一嚿4000嘅 LiPo 啊。咁啊最危險嘅時候咧，哎呀，希望冇事發生啊嚇。係。
咁咧拎高架車試一試先啊！拎住架車就安全啲。嗱，似乎運作正常嘅向前、向後。好，睇下試下先啊！掹住一邊睇下點？得嘅。咁啊，而家轉緊左啦，褪後轉咗啦，轉右得唔得先啊？一隻手比較難控，轉右嘅向前，咦都得，轉右嘅向後，即係話可以試下啦。咁我就要請我個仔幫我拍下架車落地行唔行得啦嚇。開始。
嗱，提心吊膽之下挑戰成功啊！呢個51歲嘅香港人收藏嘅田宮第一款遙控模型，原來仲行得嘅啊！多謝13樓細佬們有位同埋朋友路人甲，多謝我仔幫我拍頭先嗰其中一個片段啊！如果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 Tamiya Vintages 就可以揾翻所有田宮嘅新舊模型啦。我開過好多盒嘅。咁如果喜歡新嘅模型嘅話咧，我亦都最近試緊 A88RR 啦，同埋 MTC3，同有好多全新嘅遙控設備嘅嚇。追蹤住我，再同大家見面，拜拜。